其實呢個品牌我及中咗佢2年㗎啦，介紹咁多護膚品以嚟，第一次介紹檀香，咁係澳洲嘅產品，而家咧先至搞到可以推介到啦。我媽咪中意嘅一啲我覺得好高貴嘅味道啦，一樣嘢係人參，一樣嘢係檀香，兩個咧我同我媽咪喺回憶之中好有關聯嘅味道，我已經預備咗一套俾佢，其中一支係油嚟嘅，仲有個洗面，我一定係會送俾我媽咪嘅呢一套。咁佢一定會用得好開心。澳洲嘅呢隻叫 About Time We Met 檀香嘅品牌啦，非常之高貴嘅，即係一搽咗上去咧就你即刻感受到嘅，非常之舒服嘅檀香嘅味，抗氧化啦。呢一個好處咧係我呢個妝咧今日晏晝我已經化咗噶啦。我頭先咧臨開 live 先睇下使唔使補妝，好似發覺唔使喎。咁咧其實就係檀香呢一個 spray 咧，呢個係非常之好嘅，化妝前同埋化妝後都可以噴。佢係檀香加埋雪耳啦，咁咧佢係可以任何時候噴嘅，洗完面就即刻噴，跟住咧用 serum 完之後1-2分鐘又噴，咁然之後咧就再 day cream 或者 night cream，你搽嘅每一個護膚嘅程序咧都 keep 得更加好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大家真係可以試下檀香嘅護膚品，因為好難得嘅。咁另外咧佢就佢自己好中意人參味啦。關於人參嘅護膚品咧，而家我有個新嘅摯愛啦，就係呢個叫御容鑑呢個品牌，即係韓國產品嚟嘅。咁佢唔止係用韓國嘅人參啦，佢仲係用金人參。金人參咧就係所有人參嘅產量裏邊咧佔1% 嘅啫。特別係啲轉天氣啊或者係乾咧，有時乾咧唔係天氣乾，係你內部自己內部好抽乾嗰啲，即係喺裏面乾到出嚟嗰種乾，即刻用人參嘅護膚品咧，即係嗰種潤咧，潤得嚟薄。御容鑑呢個系列咧都係真係非常之好，尤其是佢嗰啲mask 啊，即係你一轉天氣嗰下咧，你啲護膚品都換切咧，敷個 mask， 佢嘅性價比非常之高，因為佢用嗰個人參仲係好矜貴嘅金人參啦。我自己真係好中意人參，我都係比較中意人參啊、藥材啊嗰啲味道咯。其實我都冇試過見過男仔唔中意喎，即係問親男仔話呢個味香唔香，好特別喎咁樣，即係唔係嗰啲甜啊或者唔係花香味，佢會覺得好特別，即係佢唔會覺得你有一陣藥材味嘅。嗱，你而家見到佢咁靚咧，佢唔係嗰啲輕飄飄嗰啲嚟嘅，即係好靚嘅包裝，好矜貴嘅品牌。係啦，嗱呢個御容鑑啦，同埋呢個 About Time We Met，一個就係澳洲品牌，一個咧就係韓國品牌，一個就係檀香，一個咧就係人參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